高雄世運嘅閉幕典禮專屬嘅主題曲，融合咗12個國家、15種語言，有來自非洲嘅民謠，亦都有台灣優美嘅客家小調，亦令到世界聽見唔一樣嘅台灣之美。來自阿根廷嘅拉丁風民謠，強烈嘅節奏，聽見就渾身是勁。歌名叫做《巴巴耶透》嘅呢一首歌，係來自非洲肯亞嘅祈禱文，節奏輕快，旋律高昂開朗，優美嘅客家歌謠，透露出台灣人努力嘅內斂精神。呢啲都係高雄合唱團為世運閉幕典禮準備嘅民謠歌曲。為咗展現世運無國界，呢一次嘅組曲融合咗12國15種語言，要唱出遼闊嘅視野。跟住520主場館落成嘅音樂盛會，世運嘅閉幕典禮將會喺7月26號舉行。到時候將會用動人嘹亮嘅樂音征服所有人嘅心。